演藝家年獎頒獎禮星光燦爛，阿佘林峯邊個係大贏家？即係東張西望。演藝家年獎2006頒獎禮喺今日下晝舉行，現場星光熠熠。今次得獎者分別喺電影、電視、音樂、舞台劇、模特兒同埋電台有傑出嘅表現。今屆視後佘詩曼更加連攞2獎啊，分別係我最喜愛樂壇新人銅獎同我最喜愛女電視藝員金獎。攞咗樂壇獎會唔會唱多啲歌啊？我係好開心可以攞到個樂壇新人嗰個獎咯，即係我冇諗過喺唱歌方面我會攞到獎喎，呢個係好 surprise 啊！係嘛？但係其實嚟緊會唔會擺多啲時間喺唱歌方面呢？咁啊睇公司安排啦。最緊要其實拍好我手頭上嘅劇先。攞咗我最喜愛男電視藝員金獎嘅林峯話係今年第一次。係啊，呢個係今年第一個獎。嚟緊就嚟生日咯喎，係咪一份好好嘅生日禮物？係啊，絕對係我差唔多1個禮拜內我就生日㗎啦。係啊，咁呢個絕對係一個最好嘅生日禮物。Joey 同基仔分別攞男女歌手金獎，呢一對男女啊認真客氣啊！而且好多樂迷都好中意嘅。因為我同阿 Joey 之前有一個音樂會，咁其實今日幾特別嘅，我哋好似有種再結合翻嘅感覺咯，即係咁佢攞女歌手，因為基仔喺隔離咯，同埋基仔佢係一個幾有趣嘅人嚟嘅，係啊同佢做表演咁佢都幾識搞氣氛，咁啊企喺佢隔離咧，我慳翻好多力，淨係唱歌咯。論上台嘅次數，今次以阿 sa 最多，佢仲攞咗一個特別獎。因為攞咗一啲以前從來未試過攞嘅獎，就係可以攞到一啲男藝人獎啦，最受歡迎男藝人同埋票王獎。係啊，今日好犀利，因為我要幫華仔代領獎嘛，佢而家喺北京拍緊戲。係啊，咁我總共係攞咗3個獎，好似我有好多獎攞咁樣。而 DJ 界森美有獎，但係佢嘅好拍檔小儀冇份噃。冇辦法啦，即係因為我咧中意我嘅有男仔有女仔，今次係投票噶嘛，咁中意小儀嗰啲通常都係女仔，好少男仔中意佢。係啊，呢個冇辦法啦，真係，所以佢喺性別裏邊咧，佢少咗一班男仔㗎。如果齋講女仔中意咧，一定女仔中意佢多過中意我。